今日又拍培育花園啦！我第一集呢，本來就拍咗好多嘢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即係錄完啦，突然間有個 bug，即係錄影失敗啦，我有好慘啊！要重拍。是但啦，重拍就重拍啦。拍唔到嘅點解？呢個賣咗咩意思啊？會唔會撳呢個？呢個唔係買嘅啦，即係好明顯唔係買呢個。我而家買粥先。成日一次要買3支粥，會點呢？哇！可以種多啲粥啦，一定要種多啲，趁而家落雨。壞咗啊！呢個係其實呢個培育花園好容易玩啊！成個培育花園。咩啊？我就呢個就整咗新外觀啦。我就喺我 YouTube 頻道整咗投票咯。你覺得邊個外觀靚啲咯？我種啲西瓜種成點啊？睇下先。我啲西瓜未長大，啲西瓜。你爬呢個樹有咩用呢？呢個樹。如果知道觀眾呢，就喺留言區講啦。仲有咩啊？我今日呢病咗，所以把聲特別奇怪，所以。我病咗都繼續拍片啦，病咗。睇下先，係喺床仔添。我覺得種花 OK， 種花一買呢就係14蚊嚟，咁冇記錯。佢話係600蚊啊一買，又 OK。我繼續種先。我遲啲會拍第2集，遲啲，因為諗住之後係成為高手。哇！好高啊！我知咁高嘅。我覺得最好玩就係個竹咯，可以爬嚟爬去可以。有啲觀眾知道呢個賣唔到俾人呢，喺留言區講啦。而家觀眾知道。